咁啊，如果係唔係自己視線範圍或者唔係自己單位裏邊嘅時候，應該要點處理啊？複雜好多咯，相對嚟講。睇下你走唔走到。即係判斷逃生方法，呢個都啱嘅。但係首先要做啲咩嘢？同門有關係，首先要摸下道門先。咁但係唔好用手掌，驚佢熱啊！仲要用手背，係啦，同埋唔好摸個門柄。如果熱就當然唔好開門啦，燒嚟啦，冇錯啦。如果唔熱嘅話呢，咁就可以開條罅望一望。冇錯，一定要開條罅，睇下有冇煙同埋有冇火。因為你一開得太快嘅時候，咁就扯入嚟你個單位嘛。咁跟住之後都係裝備嘅，都係濕毛巾嘅。係咯，濕毛巾啦。即係如果係真係喺兜面出邊咧，咁就靠窗啦。如果高樓呢，都要靠窗。千祈唔好匿入廁所，廁所裏邊咧多水管。如果一旦火燭嘅時候咧，可能嗰啲塑膠咧、啲假天花咧會溶啊，會仲危險。仲有一個重點係，如果喺廁所嘅時候，通常廁所係樓望樓噶嘛，咁所以你如果入咗個廁所裏邊，跟住你成個單位火燭嘅時候咧，你就可能就淨係喺個廁所裏邊啦，就養唔到窗口。咁跟住就係諗啦，究竟向上定向下啦？呢個煙勁唔勁？係啦，冇錯，睇下啲煙喺邊邊。就向煙嘅相反方向走，可以向下，一定係向下。因為你上天棚呢，其實香港而家大部分你上到去鎖咗，所以唔係一定可以喺天台度等阿林保怡嚟救你嘅。咁如果有防火層咁點啊？防火層，啱啊！如果有防火層嘅時候，就去最近嘅防火層嗰度。如果走唔到咧，咪就係毛巾攝門啦。冇錯。同埋有一個好緊要嘅嘢，一定要攞電筒。一旦停電或者入黑嘅時候，閃燈係最容易係可以求救嗰樣嘢。仲有一樣嘢就係定期要全家要做下火警演習，呢樣嘢唔好偷懶，尤其是小朋友要教定佢哋去應變呢個火警。Good list，望大家都用唔着啊。Good list。